咁啊見到大龍決賽啊第2場啊，有一隻龍翻咗嚟，跟住另外仲有2隻，應該仲有2隻啊嘅大龍，仲未見過我先第1場跑咗噶啦，好似係爭2場啊，唔知係嘛？唔知有冇聽錯？咁我哋望下警車就大把，人就可能都爬晒啦。咁人真係都冇乜少量人啦咁幾隻細龍擺咗喺度埋咗喺度。再望望周邊啦都睇下對面嘅朋友都等緊，得隻龍喺度啊！話對面今年都有啲人，以往都差唔多噶啦，因為爬龍船比賽嘅時候咧就天色好，咁可能啲人就唔理晒唔晒啦，都照睇下啦。我好似未喺呢個位企過嘅，咁嗌緊咪啦隻龍就埋咗過嚟，我仲有2隻，好咁多先。